度係400幾尺嘅新和諧嘅單位。咁今日咧就準備起貨啦。咁我哋咧都掃翻個現場，睇翻個現場環境先。我哋咧都係門口拱起啦，門口呢邊咧就我哋做咗個儲物櫃嘅鞋櫃，咁我就做咗翻 L 型啦。咁啊呢邊有個坐凳，咁呢個位置咧有個2層嘅擺鞋嘅係擺鞋櫃啦，呢邊都係擺鞋，上面都係儲物，呢邊都係多啲嘅儲物空間。OK， 咁好啦，呢邊咧會間一個大房嚟嘅，咁呢邊會擺個梳化。睇翻呢度咧，我哋就係做翻一個餐邊櫃，餐邊位置咧中空位置，我哋都會用翻呢啲石紋板去鋪翻呢個中空位同埋呢個台面嘅。咁啊上邊咧就做翻個開放格啦，做多啲儲物啦。咁我哋呢邊咧會做一個大圓弧嘅，係啦，呢邊仲有一個大圓弧一個餐邊櫃，咁呢邊擺個餐台。好啦，呢個位置咧就一個電視機櫃啦，呢個係一個滿牆櫃嚟嘅。咁呢間單位嘅客人咧就比較中意多啲儲物啦，所以做啲櫃咧都係以儲物為主嘅。咁嚟到呢度咧就係一間房間。呢個係一間房間嘅，咁房間嘅房門咧，我哋都係襯翻呢啲木牆咧，去配翻呢個房門嚟嘅。好，入到嚟呢邊，我哋呢邊咧就做咗一個上床下櫃嘅，呢邊係做翻個梯啦。咁我哋呢邊咧就做翻個 L 型嘅，咁呢邊又可以擺衫掛衫，呢邊就可以掛衫櫃桶。咁呢邊有成個好大嘅書台，因為呢間房嘅人咧就比較中意多啲工作做嘅喺呢個書台。咁呢邊又分個層板咧又可以擺嘢開放格，呢邊又做翻多啲儲物嘅，係啦。OK， 呢個就係一間房間。好，咁呢度咧我哋就係用翻個櫃去間翻個房間嘅。咁房間呢邊咧我睇翻你哋點樣做先。好，入到嚟呢邊。咁啊，講解呢度先啦。呢度咧，我哋就係做翻個3尺半嘅床啦。床尾呢邊咧，我哋做翻個吊衣櫃。見唔見到上面有個透氣窿啊？個透氣窿係有咩作用咧？因為架住因為有冷氣機位嘅，我哋卡住喺中間位。咁我就用翻呢個透氣窿同埋啲冷氣機都會出翻嚟嘅。係啦，呢邊又做翻一個到頂嘅衣櫃啦。床尾呢邊一樣啦，都係會做翻一個床尾櫃嚟嘅，可以擺嘢多啲嘢，呢邊就可以擺掛啲自己啲衫啊啲剩。咁啊呢邊有個書台嘅，上面都係個櫃。好，呢度咧又係一張3尺半嘅床啦。咁啊床尾呢個床頭啦叫做床頭一樣咧，都係有個床頭櫃可以擺嘢咧。咁啊床尾咧都係一個做翻個吊衣櫃咁樣咯。呢個係一個大房，就2個人瞓嘅。好啦，咁啊呢邊咧就有一個好特別嘅嘢喎，睇唔睇到呢個好似一個儲物室嚟嘅？其實咧佢係好多個儲物，咁呢邊係放雪櫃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有個好深嘅儲物嘢嚟嘅，上邊咧成座都係做翻個儲物，咁裏邊咧就夠晒深噶啦。睇翻裏邊咧，我哋打開個門睇下，哇，裏邊係咪好深啊 ？OK。咁好，到呢度咧，我哋放雪櫃啦。咁呢個少少空間，我哋都一定都係唔會浪費啦，係咪？都係做翻個薄身嘅櫃。咁呢個開關仔咧，我哋可以擺翻去呢度。入到嚟呢邊咧就係廚房位啦。廚房位我哋做翻 L 型櫥櫃啦，呢邊都係一樣啦，做翻個高低級。有冇留意我哋啲醒石？睇翻呢個位置。一個好特別嘅圓弧位係咪？係啦，咁我嘅醒石咧，全部都係用翻呢個一體嘅圓弧去做翻嘅呢個醒石台面嚟嘅。咁啊上邊咧係都係做翻個吊櫃，睇翻個吊櫃我哋都係做翻個高拱板，下邊咧要用啲燈帶去滲光嘅。咁啊中空位置咧又係做翻個珐琅板，又好容易打理啦。咁下邊一樣啦，都係做翻個高光板，係啦。咁廚房就係咁樣啦。廁所做個鏡櫃啫，冇其他嘢做。OK， 好，睇翻個地磚，我哋呢邊地磚咧就係本身原有嘅地磚嚟嘅，係冇喐過嘅。喺油漆咧，我哋就用翻個珍珠白嘅297。OK， 成個單位嚟講咧，
啲設計上邊咧都好都以儲物為主，多啲收納空間。其實咁多收納空間，咁個屋企咧都係唔會好壓迫，好多空間可以走動嘅，係咪啊？咁如果大家都係中意呢個設計嘅，都係一樣啦，揾我哋維克啦，係咪？我哋幫你設計，幫你規劃，早啲做裝修，OK？